唉，佢呢對鞋上次黐完雙面膠紙咧，個鞋墊都仲係得，咁啊褪晒去後邊啊！唉，搞唔掂，所以我今次打算咧，睇下我黐夠2塊，睇下幫唔幫到手先。哇！又係成條膠紙都唔見咗咯！你睇下佢呢個頂到咁樣亂晒、褪晒後邊啊！哇！睇下係咪？哇！條雙面膠紙喺入邊嘅真係現晒形咁嘅，使唔使掹佢出嚟先啊？哇！哇！喺入邊搞到亂晒大龍喎，原來。哇！我試下，我應該先掹佢出嚟先。唉，我清理咗佢出嚟先得。唉，原來想整走啲膠紙色都唔咁易啊！其實入邊仲有啲整唔走，因為原來嗰對鞋咧拆咗鞋帶都係咁樣黐死㗎，即係你都係掹唔開佢，諗住想揭開佢咁，慢慢搞都搞唔到㗎。唉，咁冇計，唯有都係睇下仲有幾多膠紙積。唉，咁我唯有今次試下黐條孖寶雙面膠落去得唔得？都係用翻呢個 Ego Tape 咋。我 friend 話介紹，我唔知有啲咩3M 嗰啲啊，但係佢個隻有厚度嘅咧，有厚度啊，始終都唔係冇㗎嘛，係嘛？呢個鞋墊就係始終希望佢越薄係越好嘅，係嘛？唉，今次嚟打個孖，睇下幫唔幫到手咯。哇！不過黐落去都好似唔係咁黐咁嘅，好明顯呢啲雙面膠紙黐呢個鞋墊呢邊就唔好掂，呢個水唇面啊嘛，呢個水唇面就唔係咁黐嘅，反而嗰隻鞋嗰邊就黐到實晒喎，搣都搣唔甩，同埋黐完之後啲膠水變到好硬啊嘛，積咗喺度㗎。唉，今次起個孖睇會唔會好啲先？哇，都係想搣到好難搣嗰種嘅，因為根本佢就唔黐，佢根本都唔黐呢個水唇面。我想搣開佢都難啊！真係。唉，都係慢慢搞咗先。唉，幾經辛苦先至飄開到呢個嘢。但係其實你都見到啦，好明顯佢係唔黐啲廢膠，所以先至咁塌晒皮。佢原本嗰2塊圓形呢部咧，嗰啲膠就仲有黏力㗎。唉，不過冇計，我揾唔到嗰啲呢部。淘寶好似有，但係我冇玩淘寶啊。唉，咁算啦，嚟一個 double 玩下算。幫唔幫到手啊？哇！已經絕住隻手啊啲膠，根本都唔中意黐嗰個塊嘢。哇！咁鬼啊，歪晒嘅。哇！黐晒手度添。哎呀！哇！甩晒出嚟，唉，算啦。